跑步噶啦，手脚都系咁粗，着婚纱点算啊？手臂粗咪着外套咯。哎呀，边有人睇到你对脚啊？条裙遮住晒啦。你咁讲，即系咩都唔使做啦。嗱，女人千祈唔可以本撇同埋自暴自弃嘅。计我话咧，梗系揾设计师做到 cutting 有咁 fit 得咁 fit 啦。在揀選你的婚紗的時候需要考慮場地的因素，甚至乎要考慮你的主題的顏色。有緊貼住外國潮流的新娘子可能都會留意到，近年的婚紗潮流開始流行加入一些跟主題顏色有關的元素下去，並不再局限於純白色，這個做法大家都可以考慮一下。而一般來說，訂做婚紗是需要6至9個月的時間，所以新娘子最好早點去準備，讓自己有多點時間去考慮。謹記落訂之前要三思，以免之後後悔。其實今年的婚紗潮流對比起先幾年是比較簡約了的，你會可能見到紅地氈的trend，大家都是玩 cutting 為主的，你會見到很多時候他們今年他們盡量去玩線條，一些東西會比較貼身，但同時他們的枝節會比較少了，即是他不會有好像之前那樣整身都是閃石，可能是一些部分的裝飾這樣。市面上都會見到有些是漸變的婚紗，可能有少少抹了一些 brush pink 在底部，甚至變白色的都有的。其實萬變不離其中，婚紗我哋一定係講 timeless， 講一個永恆嘅一個象徵。咁其實白色同埋象牙色之類嘅顏色，我覺得都係最 appropriate 嘅。香港的新娘子比較，佢哋嘅要求比較五花八門嘅，因為其實我哋中國人的婚禮很多時都是長輩俾很多意見，咁好容易令到個新娘亂嘅。咁呢個時候作為一個設計師咧，我哋其實就要引導個新娘究竟係乜嘢嘅衫啱佢著，乜嘢嘅衫唔啱佢著。咁好多時候有啲新娘會 underestimate 咗自己嘅身形，咁有時可能著一著高踭鞋，或者我哋將腰線調高少少，佢就已經著到自己想著嘅款。咁其實租借婚紗咧係有個難度喺度，因為好多時候胸杯嘅位置啦、腰嘅長度啦。那些弧位是未必啱佢的身形的，所以这些要多些尝试去拿捏翻好。揀的時候最重要是注意自己的身形上面的比例啦。其實我建議啦，一套婚紗晚裝套，我哋最重要其實是講入邊個夠唔夠 structural 嘅。咁我建議唔好用啲太過有彈性嘅布料，因為太過有彈性嘅布料，佢走盞太大啦，好容易可能你食多兩樣嘢都已經嚴難啦。咁呢啲嘢要留意咯，同埋太薄嘅布料都唔適宜嘅。如果膚色比較深或者比較 tan， 健康啲嘅膚色，我建議盡量避開一啲熒光嘅 color 啦，或者太過 sharp 嘅 color， 因為咁樣咧，其實華人女仔著開呢啲衫其實會好容易黃嘅。咁你膚色白，其實就我唔覺得有啲咩特別大嘅顏色上面嘅限制嘅。但係當然可能都會按翻婚禮上面嘅傳統啦，好多時候都唔會著黑色同埋深藍色嘅。呢幾年都見好多婚紗店都有做噶啦，咁就係一啲內邊個膽係短裙，外邊係有陣薄紗，做一個若隱若現嘅感覺啦。咁同埋好多時候外邊嘅薄紗都係可以做可拆式嘅，即係可能新娘用完之後就已經可以去 after party 啦。款式上面，我覺得可能盡量唔好用 sweet heart shape 啦，可能用抹胸嘅款式啦，咁睇落去個胸部嘅線條係會大翻少少嘅。如果新娘子真的很喜歡 straight heart shape 的時候，我們就可能要入面落少少手腳啦。咁 loop bra 呢樣嘢一定係唔可以避免的啦。咁同時亦都可以要求你哋嘅婚紗設計師咧喺入邊落一啲fillets， 令到成件事即係嗰個 cleavage 嗰個感覺會重翻少少嘅。我哋有啲鵝蛋型嘅杯墊啦，係放喺胸部嘅兩邊嘅，令到胸部嘅線條可以集中翻少少。因為始終新娘子著起婚紗，我哋講求係佢個 curve 佢嘅線條，所以每一樣嘢，譬如我哋想條腰細啲，咁當然係墊大啲個胸化算過，窄緊啲條腰啦，咁嘅意思啦。如果是我的身上，我不會建議手臂粗呢去盡去穿有袖的衫的，因為有袖的衫反而會令到，因為通常他們不會揸一隻手，可能上面有閃石有花，其實會令到個 focus 在這個位置，看下去更加難藏到藏絕。我會建議是乾淨一點點的 neckline， 但同時拍照啊或者見賓客的時候，盡量令到自己手臂裡面的肉就盡量不要貼住自己的身軀，譬如我們即可能before你穿這件衣服一兩個禮拜前，你可能 practice 即將兩隻手指拿開一點，但不要太過做作的。其實我們在 posing 上面去解決這個問題，會遠遠會花算過我們去拿東西包住去遮住去，變成可能 越果越大的一件事。
多數咧，我哋都會用 A line 啦。咁波間對於華人女仔嚟講，因為華人女仔比較嬌小，咁可能會即係成個人攝咗落條裙度，即係學俗稱我哋話蛋糕裙咁，其實就唔係咁好。我哋可能玩一啲個角度未足360度，但同時會都有飄逸感嘅裙去做。咁同埋另一樣，我覺得華人女仔唔適合著Empire waist 嘅，即係胸底下低嘅胸線太高嘅胸線咧，其實都會令到華人女仔比較肥嘅。我覺得如果你想完全遮住下半身嘅，盡量揾啲中位嘅腰線去做，咁就啱。完美裙款女仔很多時候都會話覺得可能會包住個小腹，或者會令到個屁屁太過嚴嘅。咁呢啲時間我哋入邊咧就通常時候要著條出腰褲，或者係甚至係有啲假戰團嘅褲，咁樣去營造翻個形象，咁就會比較好睇啦。